後到我哋嘅 CX 嘅呢隻嘢，同埋對住呢隻龍。哇！佢嘅傷害完全記晒。點解冇力叫 CX？ 不過都贏到0-1。哇 ！miss 晒啊意外喎！打唔中，打唔正中，咁搞笑。輸埋幾多啊？0-2，暫時好穩啊！哇！呢個計唔計啊？俾啲機會你唔計啊？落點有啲差，0-2都係。不過你唔好再上去啊！喂，11點啊！啊，都唔計啊！俾多次機會你啊！而家都係0-2。呢場你都輸咗啦！你輸咗啦呢場！哇！個盤飛到咁嘅喂！哦，打和，應該打和啦係嘛？咁教過少少可能好啲。打和 ，OK 咁樣好啲好啲。0-2都仲係。哇！你好冇用嘅衝擊啊，係嘥自己點都睇嚟。唔知做乜鬼？Oh no！又輸0-3啦！哇！呢個肯定係我自己整爆，所以唔計啊！係0-3啊！我唔理啊，0-3啊！0-3，繼續。冇得死咁慘啊你！哦，好嘢！直接一嘢追到3-3，好嘢！係一個好靚嘅進攻。決勝負會唔會輸呢隻嘢？嘥咁多力氣。哇 ！OK， 有啲唔係好掂喎而家，局勢對佢好唔利啊！哎呀，好可惜，都係俾佢贏到，3-4贏咗。